時漸日月如梭，話咁快又到咗2009年夏天。大約喺30年前，一班號稱跨世紀接班人嘅細路相繼出世。由於改革開放之後社會嘅進步，佢哋過住同上一代完全唔一樣嘅生活。如今呢班細路已經長大成人，並且相繼咁加入咗奔三嘅行列。究竟喺呢巨大變遷嘅30年裏邊，佢哋過住啲點樣嘅生活？有乜嘢難忘嘅共同回憶？而呢啲回憶又點樣影響咗佢哋日後嘅人生、愛情同埋事業，令到佢哋成長軌跡產生咗各自唔同嘅變化呢？喺呢個故事裏邊可以揾到答案。我叫蘇一健啊，係一個生活喺廣州嘅80後人。我繼承咗些少70後嘅傳統，但又趕唔上90後嘅前衛。同大部分嘅廣州人一樣，擁有一個街到不能再街嘅名，一副唔會特別出眾嘅五官，一個飽唔親又餓唔死嘅屋企，或者可能係一種平凡中嘅平凡，等我可以近距離咁感受到成長同埋生活中大大小小嘅快樂同埋苦惱。20幾年嚟，睇住廣州呢個城市一點一滴咁變化，自己一分一秒咁成長，循規蹈矩咁完成咗9年嘅義務教育，考上咗一間唔會太出名嘅2流高中，點知高考失手，考咗入一間以教學為名、揾錢為實嘅大專。畢業之後轉過幾份工，而家喺一間廣告公司度做緊策劃。有時嘅嘢真係唔到你唔信。當初畢業嗰陣，仲不停咁喺度幻想緊自己將來會點樣飛黃騰達，個腦裏邊全部都係嗰啲所謂嘅理想宣言。出到嚟呢個社會幾年之後，先發覺原來自己係幾咁幼稚同埋渺小。喺一個繁華璀璨嘅大都市裏面，要出人頭地，真係唔係一件一朝一夕嘅事。而家我嘅生活無非就係每日上班、落班，每晚上網，跟住瞓覺。我都唔知我嘅生活究竟係幾時開始變到咁單調，硬係好似唔會缺少啲乜，但係又好似好多嘢得唔到咁。或者呢啲就係所謂嘅城市仔盲目綜合症咯。唉，無驚無險，又到6點，做嘢時間過得特別快，又係時候講拜拜。點啊，建少，今日啲嘢搞掂未啊？唉，冇啊，正話先寫咗上次份方案嘅最終版出嚟，希望今次個客收貨啦。如果唔係啊，又唔知道死幾多腦細胞啊！有冇咁嚴重啊？睇過。喂，唔好搞我嘢學啦，大佬，再唔係剩翻嗰啲都冇埋噶啦。唔係啊，仲好茂盛喎。先20幾歲仔，唔死得嘅，長命功夫長命做啊嘛。咁啊係。喂，係啊。今晚約咗阿 Leon 同埋阿 DB 喺樓下間小肥牛過節嘅，正話 Q 你有冇覆我？我哋預埋你噶啦。哦，係咩？咦係，原來今日平安夜噶啦。唔好意思，依家先睇到。梗係頭先做嘢做到踢晒腳，連個 Q 閃都唔知啊。估到你係咁噶啦，不費嗰時打中你啲思路，所以冇響你電話啫。我估死你單身寡仔平安夜一定冇節目嘅，所以呢啲群體活動冇理由唔預埋你噶。使唔使介紹啲妹妹仔過你識啊？真係多謝先啦！每次同你行出去有靚女，唔係第一時間俾你搞掂咗咩？幾時會輪到我啊？我怕到時相睇唔成就多一段你嘅姻緣就唔好啦。衰仔啊，識講嘢哦。不過你唔好毀我清白啊！我對啲女仔啊，個個都咁專一噶。係，仲要對每個都係咁專一啊嘛！我知。醒目醒目嗱。執埋啲嘢關機，跟住佢哋兩個應該落咗去我位噶啦。你知啦，呢個鐘數小肥牛啊，肯定爆場啊嘛。OK， 我而家開埋個胎，之後同埋你一齊落去啦，好冇？OK 啦。呢個係我喺公司裏面最好嘅朋友陳輝煌，大家都叫佢做阿黃。佢係個性格好爽朗嘅人，係我哋公司嘅 sales。
一個牛高馬大嘅形象代表，見多識講，口才又好。我諗追女仔對於佢嚟講，絕對係一件易事作。有時同佢行埋一齊，真係有啲望塵莫及嘅感覺。但係識佢咁耐，好似又未聽佢提起過自己女朋友嘅事。次次一講到呢個問題，佢就搞一大個。究竟佢係唔想俾人知，定係太多女朋友，唔知應該講邊個好呢？咁晏仲邊個呢？喂，你好。哦，阿頭啊。我仲未走。係。哦，咁啊。哦，好啊，我依家過嚟啊。好，係咁。唉，冇計啦，唯有俾個信息阿黃先。入嚟。紅哥，係咪我今日提交嗰個方案有啲咩問題啊？哦，唔係，你坐低先。哦 ，OK。今日你提交上嚟個方案呢，客戶嗰邊已經 OK 咗噶啦，做得幾好，再接再厲啊！哦。另外呢，公司今日接咗個大 project，交咗俾我哋添。有個知名嘅教育機構呢，想揾我哋幫手，話想搞個關於廣州年青人從80年代到而家嘅成長回憶專題展覽會啊。咁對方從要求裏邊提到呢，要有比較高嘅齊全度同埋真實性。咁呢個 job 我就交俾你噶啦。哦，好啊。不過可能呢個項目呢，需要啲時間揾下資料喎，紅哥。個客就要求我哋1個禮拜之後交初稿噶啦，你睇住時間啦。呢個禮拜辛苦少少，好唔好啊？1個禮拜咁趕啊？我知噶啦，我盡快搜集下資料啦。好，今晚平安夜早啲翻去休息下先啦。好嘅，紅哥，聖誕快樂啊！咁冇咩，我走先啦。自從讀咗大學之後，我就好自然咁將啲成長回憶壓縮打包。可能我知道未來嘅日子根本冇幾多時間俾我緬懷過去，所以成長嘅回憶其實我已經好模糊。唔知係咪俾而家循環單調嘅生活影響到，有可能係平時嘅工作太過充實，工作以外嘅時間我哋根本唔會思考太多唔等使嘅嘢。好似今晚咁，寧願同啲 friend 出嚟聚下餐，唱下 K， 食下宵夜，間唔中落下啲，放鬆下自己個腦，就覺得已經好足夠。出親嚟同啲朋友傾偈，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吃喝玩樂嘅潮爆話題，次次都係睇住佢哋係咁吹，自己又答唔到爹，呢種感覺真係開始有少少厭。每個人心裏面都有一段屬於自己嘅回憶，一段珍藏咗好多年嘅珍貴回憶，但係喺今時今日呢個高速運轉嘅世界裏面，又會有幾多人去諗翻出嚟同身邊嘅人分享呢？所以我真係覺得回憶呢個詞已經離我哋好遠好遠。喂，呢度啊！喂，唔好意思，啱啱臨走嗰陣呢，俾阿頭捉住喺辦公室講嘢啊！尊敬嘅蘇一健先生，現在我隆重為你介紹我哋花城廣告有限公司嘅前台常務雜務大總管周思韻 Dibby 小姐，隔籬呢位係技術統籌部嘅黎明黎總監。頂，你咪玩啦！咦 ，Dibby， 你兩個坐低咗好耐啦。我哋正話叫咗幾碟餐前小菜食啦，點知你搞到幾時間？哼！都唔係啊，一陣啫。喂，你好似好忙咁啊？點啊，健少，我睇話升你做策劃總監，定係加你3倍人工啊？加人工就冇我份啦，通頂加班就有得我加。哇，聽落好似好大鑊咁喎。你哋啊，睇佢苦瓜乾咁嘅面口，就知唔方好嘢啦。即管講嚟聽下，等我哋幫你拆掂佢。嗱，不過事先聲明啊，精神上支持噶咋。唉，有乜好講啊？今日公司接到個 job，話要搞個關於從80年代到依家嘅成長回憶專題展覽會喎。個客仲催命咁急，我1個禮拜交貨。唉，睇嚟未來幾日嘅大小活動呢，你哋唔使預我啦。咦，咁咪即係將我哋細個嗰啲公仔書啊、玩具啊、筆盒咁，通通擺翻出嚟做展覽啊？係啩？聽落好似幾得意噃。
不過個客話呢啲元素要盡可能齊全同埋真實喎。唉，我諗元旦之前揾資料都可以揾到頭爆啊！唔使愁啊，船到橋頭自然直噶啦，你得嘅。你唔講開我都唔醒起，今日我去士多嗰度買煙仔嗰陣啊，順便買咗啲正嘢，你哋估係啲咩？乜依家啲士多都有 DVD 賣嘅咩？你個死仔啊，諗咗喺邊度啊？真世風日下，道德淪亡。唉，得啦，咁請問黃少你開得估未呢？各位觀眾，唔係5條煙係嘛？錯，噔。呢包咪傳說中嘅咪咪，識貨啊！整包咁嘅嘢翻嚟做咩啊？加餸啊？冇啊，好日唔去下士多買下嘢，發現我哋細個食過嗰啲嘢啊，原來依家士多仲有得賣喎，咁咪情不自禁買咗包咪咪翻嚟回味咯。咁都俾你揾到啊？睇過，哇，真係好多年未食過喎，連個包裝都冇變到嘅，仲係嗰隻變咗色嘅加菲貓。喂，會唔會係讀小學嗰陣呢？嗰啲存貨嚟噶？睇清楚個生產日期先好喎。都傻嘅，咁正嘅嘢邊收藏到咁多年噶？我唔食啊，都俾啲小強消滅晒噶啦。喂，唔使客氣喎，我留多咗包今晚宵夜噶啦，你白試下整嘅。喂，多謝晒喎。嗰間士多呢，你仲見唔見到有其他我哋細個嗰陣嗰啲經典嘢啊？好似見到啲印尼蝦片啊、卜卜星啊、熟一燒咁咯。都唔知係咪我自己唔記得呢？定係啲舊嘢換晒包裝，發得一眼望過去啊，5隻手指數得晒。唔出奇啊，都20年時間咯。就我哋由細食到大嘅5羊牌雪糕，都經歷過好幾次產品改革啦。我仲記得呢，細個嗰陣啊，最中意食嗰隻公仔頭雪條呢，都唔知幾時開始冇咗。以前細個嗰陣啊，出親街例牌扭計叫老豆整翻條噶嘛。係啊，我最中意食嗰頂帽噶啦，係朱古力嚟噶嘛，好正噶。我試過幾次淨係食頂帽，而塊面就留翻俾我爹哋食。哇，你真係不孝咯。咩喎？呢啲啊碎料嚟嘅啫，你哋仲記唔記得健力棒棒冰、筷子糖、魔鬼糖嗰啲啊？咦，好熟喎。點會唔記得啊？健力棒棒冰咪嗰啲一碌變兩碌果汁冰嘅開山鼻祖咯。嗰陣啊，廣告例牌喺5點半到6點嘅卡通時間播噶嘛。好似喺個沙灘上面出現咗架飛船，其實係個雪櫃嚟嘅。一打開個雪櫃，啲細路全部湧晒上去，一人就攞一碌，跟住一碌啊變兩碌咁噶嘛。嗰陣啊，好似6毫子一條有交易噶啦。喂，好嘢喎，係記得喎。咁筷子糖同魔鬼糖呢？筷子糖咪1毫子一條，可以算到成支針咁尖嗰啲咯。係啊，我都食過啦。魔鬼糖咪食完之後條脷變鬼5馬6嗰啲。我嗰次偷偷食咗粒紅色嘅，條脷變成吸血鬼咁，俾我老媽子鬧到狗血淋頭啊！仲差啲攞個細三叉生我條脷添啊！好嘢吓，再考下你哋，仲記唔記得康康蔬菜餅入邊有嗰啲咩玩具呢？康康蔬菜餅係咪肚臍餅同英文字母餅嗰啲啊？梗唔係啊，係嗰張黃色包裝上面仲有2個忍者，奇嘅玩具送嗰啲啊！哈哈，呢包嘢啊，絕對係我哋男仔嘅共同回憶嚟啦。第1期咪嗰個風火輪咯，哇！嗰陣扯到我2隻手指都腫晒，之後咪有個陀螺成個蘑菇咁樣噶嘛。係咯，1蚊1包，有得食又有得玩。後期咪仲好似有一套空氣槍，個樣成個扭蛋咁嘅，射啲3縷咁大粒嘅子彈出嚟噶嘛。最後就好似係個組合塑料筆，一包入邊有4粒，就唔知儲過幾多粒，就好似砌到架飛機魚嚟噶嘛。係啊，有一次激鬼死我啊！買咗包裏邊得3粒喎，咁咪即刻翻去搵個老細換咯。乜咁都有得換嘅咩？邊有可能換俾我啊？人哋真金白銀買翻嚟噶嘛，咁咪當自己黑仔咯。當時啊，咪有啲多拿蝦餅嘅，雖然冇玩具，但都同康康蔬菜餅一樣咁賣得噶嘛。不過唔知喺邊年開始，康康蔬菜餅就冇喺士多出現過咯。應該係我哋3、4年級之後嗰陣啦，因為嗰陣時已經進入咗奇多時代啦嘛。奇多啊！你講開我先醒起啊，我床下底嗰個收藏多年嘅月餅罐呢，裏邊啊全部都係啲奇多圈嚟嘅，應該都有成100個啦，都唔知幾時開始都未喐過咯。係入邊有幾多個國家啊？咁又冇數過啊！
不過呢，有幾隻稀有嘅珍藏版啊，都係從我以前隔離街肥仔強單挑贏翻嚟嘅，好珍貴㗎。嗰陣呢，美國咪嗰個自由神像，英國咪嗰個大笨鐘，荷蘭係個風車屋嚟㗎嘛。跟住去到後尾啊，中國都出埋長城嚟嘅。呢個人仲有冇其他？我記得好似仲有埋埃及、印度、意大利、新加坡同埋希臘嗰啲咧。不過好多年前已經俾表弟攞晒玩咯，而家一個都冇得剩啊！咁啊可惜啲，童年啲珍藏嚟㗎嘛。先生唔好意思，你哋打邊爐嘅湯底已經準備好啦，請各位慢慢品嚐啊。唔該。唔該。喂，開步先啊，邊食邊傾啊嘛。嗱，自己喐手豐衣足食啊！嚟，今晚咁高興，飲翻杯先嚟。乾杯！聖誕快樂！飽未啊，健仔？食多嚿雞啦。唔要啦，我食飽啦，我咗肥仔強佢哋喺街街玩啊。好啦，外邊咁凍，着多件冷衫啊。阿媽咪啊，同阿健仔着多件冷衫啊。得啦，健仔快啲過嚟。哎呀，你睇下流晒鼻涕咁，快啲過嚟抹咗佢先。媽咪啊，可唔可以俾2蚊雞我買朱古力食啊？你今朝先食咗包蔬菜餅啫喎，咁快又買？嚟啊，媽咪就2蚊雞啫嘛。係啊，好啦，嗱，下波為例㗎，唔好俾你阿爸知喎。好嘢，多謝媽咪，我出去啦。小心啲啊！點啊，小朋友要啲咩咁啊？我要1包奇多，有黃色嗰隻同埋紅色嗰隻嘅喎，要邊隻先？紅色啦，燒蝦味嘅。嗱，2蚊雞。咦？點解冇奇多圈嘅？叔叔，點解冇奇多圈嘅？我點知啊？我又冇睇過裏面啲嘢。唔制啊，冇奇多圈嘅，換個包俾我啦，叔叔，我未食過噶。喂，你掂過有指紋噶咯？點換啊？唉，走啦得，喺度搞震冇幫襯。唔制啊，都冇奇多圈嘅，我唔要啊，我唔要啊！細個嗰陣真係好傻，竟然會為咗1包冇奇多圈嘅奇多而大喊一場，仲要連1條奇多都未擺落口就成包抌咗。睇嚟當時我哋對玩嘅追求要比食飽個肚大得多。從嗰陣開始，我再冇去過呢間士多度買奇多，因為我硬係認住喺度買嘅奇多大多數都係冇奇多圈嘅。而之後我亦都非常醒水，喺每次買奇多嘅時候都會好本能咁捏下個包裝袋，睇下裏面有冇硬物先至買。而家諗翻轉頭，咁做好似有少少衰，唔買人哋啲嘢又捏到人哋啲奇多碎晒。不過我相信，無論當時做出啲幾咁可笑、幾咁荒唐嘅事都好，對於一個天真無邪嘅小朋友嚟講，都係一份非常珍貴嘅童年回憶。喂，喺度化咩吽豆啊你？望住個爐定晒格咁嘅。喂，呢啲肥牛熟晒噶啦噃，你唔理我理啊！咦，你唔好咁衰啦！係喎，熟晒添。喂，唔好客氣，有人攞啲啊！多謝，自己嚟啊！你自己食啦，我呢度仲有。喂，唔係喎，正話講咗一輪呢，好似有少少寫方案嘅靈感喎。喂，不如繼續啊！以前呢，我哋嗰陣仲有啲咩其他嘢㗎？哈哈，我記得嗰陣時最爽係豬油膏5分錢1粒，1蚊雞買20粒啊！嗰陣日日放學例牌買1蚊，成班咧就喺度搶。唉，不過好似4年級就冇咗咯。之後啊，啲課後小食轉到推車仔嗰啲牛雜咧，同蛋糕仔嗰啲咯。蛋糕仔係咪嗰啲好似攞住一對蚊拍咁，然後落兩殼蛋漿，食汗好鬼香嗰啲啊？咪嗰啲咯，依家仲有人賣噶。不過就唔知咩價位啦，咁多年只要升咗幾個得啦，都係推車仔咁賣啫嘛，士多冇噶。係啊，以前啲士多咧咪幾乎間都一樽樽嗰啲鹹酸嘅，1毫幾分就有交易噶啦，幾鬼抵食啊！嗰陣時啊，街邊鐵屋仲抵啊，前面牛腩豬腸粉，多腩多汁又多粉，1蚊幾毫有交易。以前日日係咁食，呢啲做早餐食到嘴跳晒。唉，而家都唔知去邊度揾翻嗰種味道翻嚟食啊！哇，你以前日日食豬腸粉咁正啊！我嗰陣啊都係間唔中食下雲吞麵咋。
嗰陣啲雲吞麵嘅味道咧好正噶，食完一碗咧仲想食第二碗嘅。不過依家嗰啲食落去咧，硬係覺得好似好重味精咁，冇乜鮮味，真係食完一碗咧，1個月內都唔想食第二碗噶啦。嗰時嚟講，好似大部分嘅早餐都係一碗白粥加油炸鬼嘅喎，我都一食食咗6年幾啦。咦，白粥油炸鬼夠晒經典啦，啲粥清清淡淡，啲油炸鬼金黃通透，真係諗到流晒口水嘅啫。咦，呢個人好猥瑣啊！咩知啊？你哋咁 enjoy 啊，都係想幫我哋件少玩下靈感啫嘛，件少唉，得啦，好姊妹，嗱，我敬你一杯吓，你可以停止強姦我哋嘅視覺同埋聽覺啦，好冇？好啊，衰鬼，你話點，咁咪點咯，成嘅。哇，冰凍豬啤坑啊！喂，我哋以前樓下條街咪經常有啲盲公周圍賣南乳花生嘅，仲有啲阿姨推住架單車，冬天就賣春卷，夏天賣涼粉噶嘛。最經典嘅就係嗰啲戴住頂漁夫帽嘅阿叔，推住啲打喺條街度賣飛機欖。唉，而家全廣州啊，好似就剩翻上下九一隻雞公咋。係咯，你哋話呢？我哋以前擺街邊檔同賣嘢嗰啲叔叔阿姨，而家究竟去晒邊度呢？真係好想搵翻啲地道嘢食下，唔使日日中午都食飯盒漢堡包啊嘛。老城區嗰邊可能會多啲咯。自從有咗快餐店之後，都見少買少咯。唉，依家咁嘅市道，啲地道嘅小本生意又真係好難做嘅。梗係啊，而家周圍都係麥當當、雞爆爆、大塊肉。嗰陣邊似而家咁啊，去食餐10幾蚊嘅添美食都覺得好奢侈啊！添美食嗰陣好似有熱狗賣嘅喎，但都好似冇咗好多年啦喎。咪係咯，啲鬼佬咁有錢都頂唔順，我哋啲小本地道嘢又點頂啊？唉，咪講埋啲衰嘢啦，放翻杯先啊！嗱，呢杯祝大家聖誕快樂之餘呢，再祝我哋土生土長嘅省城明天會更好。嚟，乾杯！乾杯！好嘢 ！Merry Christmas！雖然2008年廣州嘅平安夜，街上嘅燈飾比唔上香港咁繁華璀璨，節日嘅氣氛亦都比唔上國外咁舉世歡騰，但係可以同一班好同事、好朋友一齊聚餐，一齊分享下大家細個各自嘅童年快樂，呢種感覺似乎比一班人一齊唱 K 過聖誕充實得多。喺佢哋嘅身上，我唔單止揾到真實嘅友情、談笑之間嘅快樂，我仲揾到自己模糊咗好多年嘅童年回憶。我相信呢一切都唔會喺 K 房揾得到。喺呢個晚上，我完全忘記咗工作上嘅壓力。原本我仲打算食完飯之後嗱嗱聲翻屋企上網揾資料去籌備呢份方案，但係比起一個人匿埋喺間房度孤獨咁撳鼠標，我更加享受今晚呢種搜集資料嘅方式。多謝你哋。喂，阿健啊，我啊喺邊啊？點啊，啲別小姐？你唔好話俾我知，仲喺度瞓緊啊吓！快啲起身啦！琴晚寫方案寫到4點幾啊，今日星期日啫，3點不露噶啦，你俾我瞓多幾個鐘啦。喂，咪瞓住啦！我參加咗今年嘅 cosplay 大賽啊，下午喺東站地下商城嗰個動漫節嗰度啊，你下午有冇嘢搞啊？過嚟捧下場啊！唉，動漫嗰啲嘢我都冇瀨好耐噶啦，不如啦，冇下次噶啦，就咁話啦，我已經約咗阿旺同呢案噶啦。咁啊，咁好啦。Yes， 我都話件係最好噶啦。Timmy， 你行得未啊？喂，唔傾住啦，2點準時喎。阿旺我喺門口嗰度同你哋會合噶啦，我而家落江仔店攞件戰衣先。晒恩啦！哦，好啦，拜拜。自從高中年代開始，我就冇睇過動畫片，所以我都唔知廣州嘅動漫節究竟係喺邊一年開始舉辦嘅。我諗我腦海裏面對於動漫嘅理解，大概仲停留喺龍珠同埋聖鬥士嗰個年代。後來讀大學嗰陣，全宿舍啲同學日日都喺度刨全息獵人同埋火影忍者，唯獨我攞住把吉他出去陽台度練琴。我唔係話對嗰啲新一代嘅動畫片冇興趣啊，只係覺得無論佢哋點樣好睇，點樣精彩，
都代替唔到龍珠同埋聖鬥士嗰啲經典卡通喺我心目中嘅地位。我諗動漫節呢啲場合都係適合啲新一代嘅年輕人多啲。可能我真係過咗呢個年齡，唔係好識欣賞呢啲嘢。下午咪當去現場感受下啲年輕人嘅氣氛，見識下而家啲新事物咯，咁樣都未嘗不可嘅。喂，到啦！你兩個嚟咗好耐啦。一陣啫嘛，點啊？呢度咪比動漫星城豐富好多呢？佈置得幾 OK 咁喎。喂，報紙話今屆有好多參戰單位嘅喎，聽講連喺日本最出名嘅動漫歌姬都嚟表演添。喂，睇唔出呢樣，你除咗係個宅男之外，原來仲係個動漫迷嚟嘅喎。我當年同你哋一樣，都係因為一休哥叮當先開始睇呢啲嘢嘅啫。咁啊係啊，試問當年上至70歲嘅擺一公，下至3歲嘅鼻涕蟲，有邊個未睇過叮當先得啊？有冇咁誇你？不過呢出嘢真係巴閉，從我哋出世之前一直紅到依家都仲有 fans， 真係唔簡單。我細個嗰陣啊，仲成日幻想自己可以有道隨意門噶，咁返學咪唔使遲到咯。我就情願要時光機啦，可以直接喺未來抄低啲中獎 number， 然後翻嚟依家買彩票，哇咁咪發達咯！哇，你都幾大諗頭喎！你估今次 cosplay 咧有冇人扮翻我哋細個嗰陣啲經典卡通人物啊？等陣入去咪知咯，嗱聲擔凳仔牙頭位啦，執衰閒頭慘過敗家。OK， 行咯。各位来宾，2008年广州国际动漫节 cosplay 大赛现在正式开始，愿内容有请各位参赛选手登台亮相。嚟料啦！哇，真係好墟冚喎！喂，出場啦！咦，呢個人扮相好熟口面喎，究竟佢扮緊邊個咧？喂，阿健，知唔知啊？好熟面口，但係一時講唔出，扮緊邊個咧？咁咪亂太郎啦！我都估到亂太郎噶啦，不過估唔到真係佢啫。咁你又估到，你又估唔到，咁你真係估唔估到噶？多事啊！不過真係扮得幾神似喎，副眼鏡仲大過塊面，套藍色隱蛋服，仲有啲交叉窿井咁，真係落重本噶噃。隔籬嗰個小丸同埋新丁就夠盞鬼啦，一個髮型係抄足郭富城出道嗰陣嗰個中間分界頭，隔籬嗰個肥仔仲犀利，直接貼兩片紫菜落條眉度就上台添。喂，你睇下嗰邊出嚟嗰個，哇，超短裙水手裝喎，唔通係美少女戰士 Sailor Moon？真係估唔到，仲有人扮翻我哋細嗰陣時啲卡通人物噶噃。唔知道一陣仲會唔會出埋啲一休哥啊、Q 博士啊、和路兄弟咁咧？我而家仲有幾箱公仔書喺個雜物房嗰度啊！咁多啊？係咪又係例牌聖鬥士、龍珠同埋亂馬啊？都係嗰啲噶啦。嗰陣買開聖鬥士嘅都係買龍珠噶啦，因為聖鬥士書嘅最後一頁通常都係龍珠廣告嘅，龍珠嘅最後一頁一唔係 sell 亂馬就 sell 城市獵人噶。嗰陣啲男仔一唔係龍珠派就係聖鬥士派嘅。我中意龍珠多啲啊，有刺激啊，由地打到上天，再由天打翻落地，又元氣打，又超級殺下人咁。後尾最強龍空啊，同埋比達仲會合埋睇添啊！哇，咁正嘅卡通邊有得頂啊！我就中意睇聖鬥士多啲啦，我好中意聽嗰啲希臘神話故事噶，同埋佢哋咧星座嗰啲聖衣咧，由青銅聖鬥士到神鬥士，個 level 越高咧，件聖衣就包得越密實。到雅典娜嗰件啊，哇除咗塊面之外啊，其他都包到冚晒。嗰陣咧，我哋細嗰班小學雞又話邊個係星矢啊，邊個係冰河咁，我最中意子龍啊，因為佢最夠義氣，所以嗰陣我扮子龍噶。俾翻我廬山星龍霸睇下先啦。算把啦，咁多年都廢晒武功咯。嗰陣聖鬥士啲招式咧，都好似幾有睇頭嘅。星矢嘅天馬流星拳，冰河嘅鑽石星塵，仲有一輝嘅鳳翼天翔啦咁，每個起招嘅動作我都記得噶。我細個靚仔嗰陣啊，有個咁嘅嘢喎，天馬流星拳，一拳打到你去東方樂園。喂，好啦，唔好再講呢啲啦，唔係隔籬嗰啲人咧，實以為我哋幾個係啲出土文物嚟噶啦。
按照天馬流星拳。哈！瞬間移動臂角，龜波氣功。唔怕，我有龍盾擋住先。再嚟一招廬山升龍霸。哈！好厲害喎，不過唔怕你，我仲有元氣彈。你聖鬥士開場。停住先。好，暫時放過你，走咯。喂，等埋我啊！喂，健仔，今日有冇抽卡？你睇下，我呢度有張悟空嘅超級賽亞人真財版暗閃啊！哇，邪文暗閃嚟噶喎！使乜講？係我表哥香港打翻嚟噶，巴閉啊你！你去廣州邊度都揾唔到啊！切，好巴閉咩？唔服氣啊！攞你嗰啲出嚟啊！睇下靚唔靚得過我呢張？哼，我就買張金紙，自己嚟整兩張，一定閃過你嘅。到咗動漫展之後，我先發覺，原來呢度並唔係好似我想象中咁格格不入。呢度一樣有屬於我哋嘅童年回憶。雖然以前嗰啲卡通人物嘅造型冇依家呢啲咁惟妙惟肖，不過反而係嗰啲簡單嘅設計，先勾起我無數童年時候嘅幻想。我曾經幻想過自己可以好似孫悟空咁，擁有一身嘅好武功，自由咁喺天空度飛；亦都曾經幻想過自己係一個聖鬥士，擁有一套屬於自己嘅聖衣。而家睇住呢班動漫愛好者喺呢片樂土度盡情揮霍自己青春嘅時候，我好似見翻當年嘅自己。原來我曾經都同佢哋一樣瘋狂過、着迷過。喂，我去個胎先，知唔知喺邊度啊？喂，好遙遠噶喎，差唔多係入口個位置嗰度噶。嗱，你沿住呢度直行，去到第二個路口轉左，向前直行37.5米，再轉右行，行翻上樓梯之後，再反翻去直行709394檔嗰度，再轉直行，再轉右就係啦。唔知仲使唔使打埋的嘅咧？嗬？唉，得啦，我自己去搵好過啦，順便周圍行下，轉頭見啦吓。OK，搵唔到再電聯啦。好。埋嚟睇埋嚟揀啊！好多筍嘢益街坊啊！喂，靚仔，過嚟睇下，好多正嘢噶。咦，阿叔你好熟面口喎，係咪舊底開士多買奇多噶？唉，唔好提啊，搵食艱難啊！哇，係忍者龜喎吓。喂，點買阿叔呢啲？啱嘅，咪平啲俾到你啦。咦，真係4隻色都齊晒噶喎。一時唔醒佢哋叫咩名添？你唔係啊嘛？嗱，揸刀嗰隻叫阿倫，揸叉嗰隻叫拉菲爾，紫色頭巾嗰隻咯，咪愛因斯坦咯，揸雙節棍嗰隻啊。呢個叫 Michael 啊嘛，佢最中意食披薩噶啦。咁嗰出卡通片入邊，隻龜都中意食披薩噶啦。點啊？啱唔啱啊？睇下先啦。呢套唔啱唔緊要，仲有一套好嘢益你啊！嗱，睇下呢套亂馬1/2嘅大頭公仔全家福，好得意噶。哇！亮牙淋凍水之後變成嗰隻黑豬 P 仔都有埋喎。梗係啦，隔籬嗰幾隻咪亂馬老豆變嗰隻熊貓咯。仲有牧師變嗰隻近視鴨同山托變嗰隻貓添啊。咦，阿叔你都幾蒲下噶喎。呢啲嘢做我哋呢行常識嚟噶啦。嗱，套忍者龜加埋套亂馬全家福一齊買，計平啲俾你點話啊？哇，阿叔你都好識做生意啫。喂，咁呢隻係幾錢啊？哇，識貨喎！呢隻鈦合金版嘅蒙面超人就犀利啦，呢度仲有埋佢部甲蟲摩托車添。媽媽，我做晒功課啦，睇咗電視未啊？係咪全部做晒啦？攞過嚟俾媽媽檢查下先。嗱，下次啲字唔准再寫咁潦草噶，知道嗎？咁做晒咧就去開電視啦。好嘢！開門啦，健仔你快啲開門啦！咁遲家就快開場啦！好在未開場啫，快啲撳保安台啦！呢個咪係咯，嚟，開始啦！知唔知上集講到邊度啊？上集咪講到古來之咗蒙面超人咯。喂，去咗咁耐噶，買咗咩翻嚟啊？睇過，絕對係正嘢啦。咦？呢隻咪蒙面超人 RX， 仲係鈦合金版添，幾靚喎！係，同佢擺翻個 pose 先。喂，咪咁大料佢嘅手啦，因整爛啊！我幫佢擺翻個變身嘅 pose 出嚟啊嘛。
咦，條肥帶嗰度係咪可以掹把太陽劍出嚟㗎？得鬼咩？除非把劍票轉彎啦。喂，做咩無啦啦買個咁嘅嘢翻嚟啊？哇，假假地都係細個嗰陣第一個偶像嚟噶嘛，見佢啲質地唔錯又唔算好貴，咪買翻隻翻去擺下咯。喂，咁你見唔見到有恐龍戰隊嗰啲公仔賣啊？我細個好中意嗰啲㗎。又好似唔多角喎，鹹蛋超人啊見到。頂，鹹蛋超人有咩好睇㗎？集集都係講超人打怪獸，一唔夠抽就閃紅燈，跟住發埋個激光就搞掂埋隻怪獸啦。邊有恐龍戰隊咁好睇喎？吓？恐龍戰隊充其量都係5個着住潛水衣嘅電單車手喺度打怪獸啫喎，啲模式都係千篇一律㗎啦。你哋唔知㗎啦，我嗰陣最中意睇就粉紅戰士，哇，樣又靚，身材又正，無論變身前定變身後，集集都可以俾到我無窮嘅幻想。哇！依家諗翻起啊，真係想摸下佢隻公仔啊！好啦好啦，你咪再喺度染污我哋啲純潔嘅童年回憶啦。誒，呢邊啲人開始散水咯喎，你仲喺度搞咩啊 ？Dibby 咧？仲好講，等你啊嘛，費事嘥你電話費啦。Dibby 就去嗰洗手間，一陣出翻嚟噶啦。咁啊，喂，不如我哋去嗰邊小賣部坐低飲杯嘢咯。都好喎，企到腳仔都軟埋。喂，行啦行啦行啦。G2ZChannel.com 廣州頻道公演80後越秀山下的成長第1集久別的童年。故事策劃飛雲，編劇飛雲、阿祖、志成。NG 王飾演阿王，飛雲飾演阿健，細蚊飾演 Mion， 小林飾演 Dibby， 凌少飾演紅哥，毛管棟飾演細路健，思韻飾演媽媽，剪接製作阿星，主題曲80後的追憶，作曲阿南，填詞飛雲，編曲阿星，演唱飛雲、思韻。歡迎繼續收聽。